蚊半有六個，而且咧佢焗完之後咧啲蛋撻皮啊好正，下邊咧佢又唔會話有啲蛋撻皮唔靚嗰啲啊，佢係會超多，成碗滿啊，唔係我哋平時食飯嗰啲飯碗仔咁樣，勁喺度應該係9套魚嚟嘅，咁樣炸嗱，師傅左右開工，幾好功夫，一斤差唔多啦，3隻到嚇。湯白菜。經過10分鐘左右嘅車程咧，我哋就過到嚟呢邊。呢邊咧就冇咁老城區嘅感覺。至於呢度咧，就係我哋今晚要住酒店嘅地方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吉子酒店。點解我訂呢個酒店咧？大家記唔記得有一次，應該講第一次我哋揸車去深圳嘅時候咧，咪入咗嗰個會叫華住會嘅。呢度咧就係佢哋旗下嘅一個酒店嚟嘅。咁咧我訂咧有嚟酒店應該係909。哦，呢個係左邊嘅，我哋喺幾企理喎。咁啊，梗係啊，新裝修無奈嘅啫嚇。我哋住909房，又同大家 room tour 啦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啦。咁我先唔講價錢先，佢同我哋上次喺福田住嗰個全季酒店咧係同一個集團旗下嘅。單床嘅。突然間發現咧，可能我哋生嘅時候急過頭啊，變咗單床喎。咁我哋乜都未喐過，睇下佢改成另外一間房度咧，重新分配個房間啦。916房就喺呢度。哦，同先頭嗰個好似差唔多，就係少咗呢度擺行李嘅地方咯。Room tour 啊，重新嚟過啦，同先頭大體上格局係差唔多嘅，都係有2張單人床。咁咧。至於呢度咧，亦都係電視機，唯一同先頭嗰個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呢度冇咗一個擺行李嘅地方，就變咗過嚟呢度。呢度咧，我哋估會係雪櫃嚟嘅，冇錯啦。仲係呢一種，都唔係會結冰嗰種，好細個雪櫃，但係個西瓜細應該擺得到入去嘅。4支水啊你？係啊，佢俾4支水我哋，勉強放得落，同埋啲番茄。番茄放唔到船。番茄未必放得到嘅，西瓜放。梗係放西瓜啦，係嘛？梗係放西瓜食西瓜㗎啦，係嘛？今晚有得食啊嘛，冇嘢隔住嘅，叫做雪住2支水咁嘅啫。又係嗰種唔會結冰，即係冇製冷機嗰種嘅，係電容式嘅。睇下關唔關到啊？關到，勉強關到，可以啊。於呢一邊咧，一打開個窗睇下風景啦。哦。我覺得先頭個風景係會好少少，因為呢度咧係會睇到隔離個樓盤，但係亦都會見到有少少江景、湖景啊，都唔知算江景定湖景啦。同埋遠處嘅山峰，旁邊咧就係一個仲喺度裝修緊，我應該係已經賣咗嘅樓盤嚟啊！哇，陰公啊，得一戶。另外，如果喺呢度啊，好似大家啱先我話，會唔會擔心甲醛味道比較濃啊？唔緊要，係可以開窗嘅。而且開得都幾大添，同我哋上次喺深圳見到嘅一樣，亦都係會有一個茶座啦，俾大家沖下茶咁。不過你而家天氣太熱啦，我哋都好少會用噶啦。因為今次係開呢部車嚟咧，我竟然係唔記得帶嗰個煲水壺。因為其實咧講翻轉頭，個煲水壺我都已經好耐未用過啦。通常我哋出嚟旅行嘅話咧，想煲熱水啊，都係會自己帶煲水壺，就唔會用呢個嘅。咁啊咩古仔啊，大家都應該聽過不少啊，我就唔再多講啦。但係而家我都好耐冇用過，所以其實都唔沖茶啦。有雪櫃就緊要啦。不過即便如此，佢哋都係有茶包嗱。因為呢度係英德嘅，所以咧佢哋係會有紅茶、陳皮紅茶或者白茶嘅。咁啊，仲有一個水壺，因為個酒店係比較新，其實都唔怕嘅，不過都係唔用咯，都係統一呢種水煲嚟嘅。同埋仲有幾支水，一個茶杯，同埋我哋啱先買嘅番茄。個擺雪櫃嘅算唔算叫做咖啡座啊？吧台啊？好別緻啊！呢個區域咧，我覺得佢有少少空蕩蕩咯，都唔重要。嚟睇下洗面嘅地方，呢度咧就係洗面刷牙嘅地方啦。佢係比較有趣咧，瞓喺張床係可以睇得到嘅嚇。咁啊，首先咧又要有洗手池啦。咁佢嘅牌子就唔係嗰啲國際牌子嘅，但係就因為夠新啊，洗手液啦，同埋有一包咁嘅東西嘅。
究竟係咩咧？我估應該會係刷牙嘅用品嚟嘅。佢哋呢個集團咧，啲酒店咧都係好新派，但係又唔會話似嗰個叫咩咧？我都唔記得咩，即係藍色嗰個咧咁新派嘅咯。一袋一袋，呢個係玉帽嚟嘅，呢個係梳嚟嘅。我知佢呢一棟都係酒店喎。咧英德唔係一個海灘城市嘅，所以肯定唔會話俾個地方你掛衫咁噶啦。咁所以咧都係有得晾衫嘅，有呢啲，同埋有個呢個刷牙嘅杯，一個風筒，後就到沖涼嘅地方啦。咁佢都係乾濕分離嘅。我哋之前睇過啦，好幾次去，譬如話深圳嗰個酒店咧，嗰度平啦嚇，鹽田嗰個酒店咧係唔乾濕分離嘅，呢度係乾濕分離。咁啊呢邊咧有沐浴嘅花灑啦，沖涼液啦，洗頭水啦，同埋咧呢個馬桶咧，上次我哋喺福田嗰個全季酒店坐過啦，好新潮㗎嚇，即係坐落去咧佢係會發熱㗎啦。最後就到呢個啦，我檢查埋呢個。呢個咧就係紙巾，咁佢係唔會有一張紙貼住嘅。我哋去福田嗰個高大嗰個比呢度貴一倍啊！佢係會將紙貼住，即係話俾客人聽，呢卷紙巾係新嘅。咁佢就有一卷就呢個啊，肯定係冇開嚟用過。有一卷就係咁樣接住嘅，咁都可以啊，起碼俾客人有得揀咯。基本上酒店嘅房間就咁啦，我會員價大家估下幾錢？其實你話貴又唔算好貴。合理啦，就係呢粒個啦，吉子清遠英德酒店238蚊，可以啊嚇。咁我哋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喺呢個集團下邊訂酒店啊，譬如上次我哋喺漢庭啦，當時價我唔知而家幾錢，184蚊。咁至於呢個咧就係上次我哋住到佢哋集團最貴嘅酒店啦，965蚊係2日嘅。2日價，咁啊一日就你當500啦，即係480幾蚊咯。都不單如此喎，之前咧喺潮州牌坊街嗰度住過咧，地理位置我都400幾蚊㗎。不過佢哋呢度係包埋一個早餐嘅，即係一人一份早餐啊，230蚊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合唔合理？其實呢邊啲酒店都有啲再平啲，但係就冇咁新，但係又會更近市區。酒店都 OK 嘅。係啊，爭50蚊咯，係爭50蚊咯。嗰度又更近城區，同埋嗰度停車，我係好中意佢呢一點嘅。先頭爭啲心喐啊，想轉去嗰度，因為呢度取消都得㗎，只要我未入住6點鐘前都可以取消嘅。咁但係唉，算啦，真係四圍行下，即係嗰度已經睇過晒啦，咁解嘅啫。好啦，我哋稍作休息，因為中午飯已經食過啦，今朝飲咗茶就唔再周圍行啦。等老婆睇下，等人去邊，咁然之後我哋而家稍作休息，等一等見。請盡快走最左車線，250米後喺交通燈轉左。轉左，然後150米轉右。注意，150米後轉右。由於酒店房間冷氣太凍啦，咁咧老婆咧就覺得不如出嚟外邊曬下太陽啦。咁而家咧晏晝3點半，外邊太陽正係最曬嘅時候。好在入邊啊唔曬係嘛？呢個叫咩公園啊？濱江公園啊！呢個係一個喺江邊嘅公園，咁咧係喺精江大橋旁邊嘅濱江大橋。呢度仲喺度裝修中，喺隔離嗰條叫精陽大橋，3點水嗰個精，咁啊前邊咧就係精江，呢度咧就叫濱江公園，係咪好難記咧？其實同大家總結一下嚟到呢度咧，嚟英德遊玩咧，自駕遊並唔係一個好明智嘅做法，尤其各位睇緊影片嘅觀眾，如果你哋係嚟自香港甚至乎海外嘅話，咁我好想嚟英德遊玩，睇下啲山水嗰啲海鮮我都唔中意食嘅，呢個係一個唔錯選擇。不過
我諗大家都唔會揸車啦，一定係跟團會比較好嘅。咁至於跟團你有咩選擇咧？我等陣先同大家講啊，而家咁曬，梗係唔講啦。我哋睇下個江面先，公園仲喺度翻新中，我哋通常都係嘗鮮嘅。之前水浸過嚟啊！係啊，因為之前呢度水浸啊，德江發大水啊，所以咧個公園要既然都係咁，就重新搞過佢。嗰啲一個遊人都冇，係正常嘅。而家咁曬，邊度會有人啊？另外呢邊都唔知得唔得啊？封住㗎喎，我哋幫佢開光係嘛？啱啱鋪緊呢度，鋪緊嗰啲磚，唔值得咧。即係如果我哋有開車都值嘅喎，好靚喎江面，哇，闊到個江面，哇，正到。同埋咧，即係我先頭講話好凍啊，嗰啲係講笑嘅啫。嚟到梗係暴蒸陽橋，就梗係暴曬㗎啦。但係咧喺江面呢度咧，即係有太陽曬住嘅地方梗係熱咧。但係如果冇嘅話咧，喺樹蔭底咧唔曬嘅喎。覺得話好熱啊，好頂唔順嗰種感覺嘅喎。前邊嗰條橋咧就叫江灣大橋，同我哋廣州嗰個名一樣，江灣大橋。
150米後喺 T 字路口轉左，即將係。卒之咧，我哋都係翻返去城區呢度啦。咁啊飲少少下午茶先。係啊，唔喺城區好難揾嘢食，即使呢度城區唔係好大都好。打算去對面嘅蛋撻世界買少少嘢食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咧，仲有一間叫媽子糖水鋪嘅，亦都係我哋嘅計劃裏邊。於對面咧，仲有大商場，仲有肯德基喎。我哋喺對面見到佢嘅，咁好似都幾旺嘅，燈火通明。咁啊，應該唔係淨係食蛋撻嘅。我哋嚟到呢度咧係想食蛋撻嘅，買啲坐喺度食又得，有呢啲麵包、奶香片、椒鹽餅都係3蚊喎。哇！呢度啲嘢平啊，酥皮包即係菠蘿包3蚊，老婆餅3蚊，呢啲奶油包啊都有喎。今朝食得少啊，邊度搶啊？哦，梗係食蛋撻啦。呢度分咗幾種嘅，第一個15蚊一打，我哋未必食到一打，唔知可唔可以要少啲。再嚟仲有葡撻，蛋撻可唔可以唔要一打咧？可以要半打。半打幾錢啊？半打啦，好唔好？要半打。半打啦。半打。新鮮，因為佢哋有自己嘅焗爐，有自己嘅工場㗎。咁我哋簡簡單單食個下午茶。世家係唔同喎，你睇下佢啲蛋，嗰個色水唔同嘅喎，仲熱㗎，係喎。朝食得太少嘅，太早啦，好肚餓啊！好肚餓係咪？真係好喎。如果翻到我哋廣州有2間我食過係可以，即係令我記起嘅有2間啦。一個蛋撻和嘉華嗰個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去應該係沙面島上邊咧有個茶樓叫西關月。啲蛋撻咧差唔多咁嘅水準。幾錢啊？呢度1.5有6個，而且咧佢焗完之後咧啲蛋撻皮啊好正啊！下邊咧佢又唔會話有啲蛋撻皮唔靚嗰啲啊，佢係會下邊呢度結硬塊嘅，完全冇，非常好。如果佢哋賣埋奶茶咁就無敵啦！有奶茶咪佢啲係現做好擺喺度嗰啲嚟嘅，因為咧英德紅茶靚啊嘛，其實應該做埋啲奶茶啊，完美啊！做一樣都夠啦。真係好。咁食埋呢一個，停唔到口啊！停唔到口。仲諗住攞個對面糖水鋪食又唔好嘅，係咪？喺度食埋佢，食埋佢，真係幾好。而且咧蛋撻細細隻咧，應該係咁嘅。試下呢個奶酪包係咪？裏邊有啲奶酪即係咩芝士啊？奶油啊。奶油咯，鹹奶油。芝士奶油。你食下。試下。芝士係好香㗎，真材實料擺落去㗎喎。上邊啲包咧又焗得話唔係話焗完擺咗好耐嗰種，真係幾好喎。12蚊咁大堆喎，真係隨便揀嘅。5蚊啊。12蚊半。哦。俾錢定係17蚊半？12蚊半。係，因為嗰個7蚊半啊嘛。整杯奶茶就係再加埋杯奶茶。港式茶餐廳嗰種。原本咧，我哋就諗住附近再行下，去啲景點睇下嘅。但係真係自駕遊係唔係好適合？第一，因為你要有團友先開心嘅。好似今朝去到嗰個咁，其實嗰度係好受歡迎一個旅遊景點嘅。我哋去得太早啦，9點幾去到10點啦，唔好講9點幾，10點鐘去到咩人都冇。佢嗰度應該仲有嗰啲英皇9號嗰啲奶。係啊。佢又有奶茶飲，又有雪糕食。係啊！我今次嚟英德咧，一定要飲一次由英德紅茶做嘅奶茶，一定要。我聽日走嗰陣，我揸車翻去嗰度，我都要飲。我唔去。好啊。即係28萬。我哋去繼續飲下午茶嘅路上，見到呢個僅28值啊！唉，我老婆話僅28萬。我話好驚人，
不過講緊喎，亦都唔係爭好遠嘅啫噃。嗱，佢話100平方嘛，其實呢度係有啲係3000幾嘅咋，新樓啊，唔係二手嗰啲啊，有啲係4000、5000啊，30零嘅咋。唔好以為唔係28萬、280萬啊，30頂籠俾隻你40萬嘅啫。40零萬啦，係啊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，就係英德嘅，應該都算老城區啦嚇。仲有冇比佢老嘅？可能會有嚇，但係我哋今日唔會去。我哋而家去前邊食個糖水添，先頭食完個蛋撻啊，唔夠喉，而家繼續食啦，又有壽司食喎。咁啊再嚟啦！如果係跟團咁啊，翻到嚟呢度先醒起話要跟團，你咪就直接去旅行社問就得㗎啦啊！要食糖水嘅地方就係呢度，應該係有開門嘅，應該係要上2樓嘅老媽子糖水鋪，呢度叫做係啊，下午1點半到晚上12點，2樓雅座微信點餐。我哋上咗嚟2樓啦，咁啊要啲咩咧？最緊要係夠凍就得㗎啦。老婆就話楊枝甘露，多芒楊枝甘露，多芒脆波波楊枝甘露，你要邊個？脆波波。即係楊枝甘露啦，15蚊。我咧就揀咗楊枝甘露，我就不如揀個榴蓮糖水啊，椰汁椰唔椰好啊？唔椰，綠豆榴蓮糖水嗰個。哦，招牌冇綠豆榴蓮糖水嘅咯，有芋圓榴蓮糖水咁嘅咯，都幾多嘢食嘅喎。但係價錢就肯定唔會話好平嘅啦，正常價啦。椰奶西米露，揀個凍就得啦。芝麻糊呢啲就不必啦，係咪？仲有黑糯米燒仙草，仲有小食添啊！不過撈唔到出嚟，有小食嘅，連炒麵都有。係啊，炒麵係16蚊咯，呢度有寫住。啱先又唔食嗰個。唔係，先頭個蛋撻好食，翻轉頭你都要食嘅，即係我哋撞彩撞手神嘅啫。榴蓮糖水咧，唔好諗咁多啦，招牌榴蓮糖水22蚊。呢個咧就楊枝甘露咁結嘅喎，夠晒足料啊，超勁啊，15蚊添喎，仲要我咧揀咗個榴蓮嘅，哇幾大嚿榴蓮，就22蚊我呢個。再睇下佢楊枝甘露，好似一碗糖咩嗰啲叫咩粥咁嘅喎，芒果粥啊，係西米啊？芒果西米定係冰沙咧？芒唔芒啊？好芒。好芒。試下。試過。想？食嚿芒果嘛？話你夾咗我嚿西柚。真係好芒喎！一嚿西柚俾你夾鬼咗。個西柚俾我夾咗，再嚟試下個芒果，你睇咁樣。佢就唔算話好似早個星期我哋去到汕尾嗰種飲冰沙嘅感覺，但係咧就好有水果味，好濃嘅，份量超多，成碗滿啊！唔係我哋平時食飯嗰啲飯碗仔咁啊！試下我呢個叫做招牌榴蓮糖水，呢個咧嗰啲糖水嗰部分咧就冰凍啲嘅，好似呢一部分咁咧，梗係不跌嚟試下先啦。佢係咪已經去咗個核咧？一嚿榴蓮喎。係啊，成嚿竹榴蓮嘅喎，成嚿榴蓮。係啊，呢一嚿榴蓮都幾廿蚊啦，係咪？平咗個榴蓮咯。係啊，而且睇上去嗱有肉嘅喎，夏日炎炎食呢啲咪好咯，睇乜鬼嘢公園啦？公園咪唔好。唔去寶晶宮嗰啲啊，大佬。嗱，嗰啲唔去啊。專程又開車去鬼師傅。遠啊，唔係遠嘅人都食啊。都幾好喎個榴蓮。要半個鐘好似都幾好喎個榴蓮，你要唔要試下？佢係入個雪櫃嗰種嘅。佢唔係話我哋落單就現開，肯定唔係㗎啦。我仲食到裏邊有少少冰嘅，即係可能解凍咗唔係好長時間嗰種嘅。
但係又靚嘅個榴蓮，兩樣都冇揀錯，蛋撻又好，翻嚟老城區有嘢食，飲飲食食中意啲啊，遊山玩水睇見嗰座山靚啊，你離遠睇下就好。自己行就我講話而家咁熱啊，就算唔係咁熱咧，門票啊仲要。係仲要門票。寶晶宮我哋有諗過去，寶晶宮我好似個女咁大嗰陣去過，讀緊初中，好似唔知初三定初二嗰陣去過啦。秋天先。好玩，一次就夠㗎啦。佢係咩咧？一個岩洞裏邊，咁然之後咧喺下邊有啲燈射上去，咪造成一個形狀。以前咧省內遊咧冇乜嘢玩嘅時候咧，好多呢種景點嘅。咁啊遊以呢個寶晶宮係最靚嘅。度度都有，你去到肇慶啊嗰邊又有。肇慶又有啊，我哋都去過啊。咁係寶晶宮度最靚嘅。嗰啲形態同埋佢嗰個長度啊，仲有連州又係清遠好多呢啲嘅。都想翻嚟遊玩嘅話咧，如果揀廣之旅咁啊嚇，你咧就有呢啲選擇啦。譬如話呢個109蚊就係我哋今朝去嗰度啦，紅旗茶廠係咪？109蚊啫，仲有車嘅喎。唔係109蚊係車費嘛？係啊，含一證無購物，你購咪購咯。嗰度係免費㗎。係啊，嗱150公里車程，我哋今朝開。寶晶宮先。梗唔包寶晶宮啦，淨係呢度嘅咋。包唔包住啊？梗唔包住啊，一日遊啊嘛。咁啊即係去飲杯奶茶。係啊，飲杯奶茶咁咪無所事事咁咯。咁嗱，如果你話想有寶晶宮咁，咪呢個咯。嗱，次啲我哋嘅行程啦。紅旗茶廠蒸洋遊合船體驗之後，我都想去諗下就算啦。原先諗住去嗰個。係啊，嗱，呢個遊船咯。嗱咁樣㗎，哇曬到咁都係唔好搞啦，都係糖水啱我哋啦。今朝咪去過呢度咯，係咪？咪就係呢度咯。咁啊，再加埋一個仲有茶香雞，仲有呢個泡泡池體驗，即係酒店啊。唔好玩嘅。嶺南東方酒店379廣之旅啊！如果你哋翻到嚟廣州我係都要好中意去英德玩嘅，你可以報團嘅啊，可以報呢個團。報團好，因為佢比較大嘅。嗰啲叫咩啊？溫泉啊，溫泉酒店啊。同埋點解我哋唔浸溫泉咧？咁鬼熱，浸乜鬼溫泉咧？傻嘅咩？好多溫泉酒店。呢度好多溫泉酒店啊！嗱，如果咧中意同小朋友嚟咧，又有呢個啦。咁呢個咧就叫巧克力王國夢幻城堡。即係迪士尼嗰啲咁樣。係啦，佢咁嘅。嗱，你同細路仔嚟，喂機動遊戲要另外俾錢嘅，講清楚先。嗱，佢有摩天輪呢啲都係有嘅。咁咧呢個咧就應該係住埋喺酒店裏邊吧。嗱，有小朋友咪整下朱古力咯，係咪先？呢啲咁樣啊，又係住呢個東方精品酒店或者係英德西湖酒店都幾好嘅呢個酒店。我過嚟之前都有查過資料，輕鬆鬆啊過嚟呢度玩下400幾蚊。咁啊，小童應該係再半價啦嚇，幾好嘅，繼續食啊！唔係，如果去景點係報團抵。如果中意去景點，一定要報團。就算你唔喺廣州報，你嚟到呢度咧，唔好似我哋咁樣，就算你有揸車都好，你梗係報團啦。因為佢本身個團費啊，有你多人買嘅有優惠。係啊，甚至乎有觀眾話：喂，可唔可以我坐高鐵直接嚟到呢度再報團？咁梗係得啦，係咪？你同旅行社溝通好咁啊，喺邊度等咁，你自己打車過咪得咯。正如上一集我都講過啦，喺呢度咧高鐵站咧係好近城區，10零分鐘就到嘅。英德西站。呢度食雞，上次嗰度食牛肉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咧差唔多6點鐘，咁啊我哋咧喺附近行下，跟住咧就係食晚飯。呢度勁喎，叫廣英花園，哇！一排一排嘅屋個喎。咁大家想唔想知道佢嘅二手樓係幾錢咧？你估下呢啲幾錢？唔知啊，我就係唔知。要5000。應該要5000，二手喎，講緊嘅係。咁再嚟咧，隔離呢度有個市場，二樓㗎。又有海鮮檔，呢個叫廣英市場。呢度貴啊！呢度咧係09年落成嘅，二手樓咧資料顯示啊，仲有15套喺度賣緊。咁我一眼望落去咧，最平嗰間唔好講成交68萬，好似我手提電話睇到呢個咁啊！青龍門南北對流急售70萬啊！就算係下邊呢個啊，哇143平方米啊，113萬啊！
呢度唔平喎。你唔好睇總價，睇單價。係啊，單價嗱，呢個未裝修嘅666113平方米都要6000幾7000蚊啊！二手啊，講緊係啊，差唔多7000蚊啊！點會7000？係啊，嗱呢度寫住嘅，係咪？ 7000蚊。呢度係寫住6809咁講均價啦，梗係咪先？咁但係就真係靚嘅嚇，一行一行住喺呢度咧，睇怕生活都幾好嘅。我哋咧就將車停咗喺上邊嗰度，呢度咁啊充電嘅，咁啊附近就行下，應該喺呢度過去。而家睇咗2集影片啦，應該都知道大概喺英德呢度嘅樓價啦，嗬。咁我一定唔會講嗰啲好殘好舊以前咩房改房嗰啲嘅啦，冇道理嘅，係咪？大多數嘅二手樓，講緊二手樓啊，都要6000幾蚊嘅。又有月子中心啦，幾大，又有充電樁啦，又有一種感覺咧，好似翻去我所講廣地花園嗰啲感覺，即係喺沙園市場隔離嗰啲咧。咁廣地花園就大啲嘅。今日中午我哋去嗰度咧，感覺上比呢度細。至於呢度咧，我感覺比廣地花園仲要大。後邊嗰啲屋都唔知有幾多棟啊！佢都唔係按棟嚟計，按區嚟計嘅。我哋咧住嗰個酒店啊，唔係民宿啊，隔離仲有一個售樓中心，因為我哋落樓嘅時候經過見到，又係待價而沽嗰種感覺咯。呢度叫廣英花園。我發現咧呢度係有好多廣乜嘅花園。廣究竟係咪廣州咧？我唔知嚇。咁啊係都唔出奇嘅，英咁啊就代表英德啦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咧，我哋喺路上啊都見到有啲工業園咧。係咩廣州乜工業園、工業基地咁嘅。當地呢度就冇乜話大產業㗎啦。咁但係你話有冇一啲喺廣州轉移過嚟嘅咧？其實咧呢度咧有一個都幾得天獨厚嘅優勢嘅，就係咧第一佢有河流啦，第二咧其實喺呢度去白雲機場唔係好耐嘅啫。咁大家如果翻到嚟你喺香港咁冇白雲機場，但係如果你喺外國咁翻到嚟。你老家係英德啊，或者清遠嘅，咁啊，其實喺機場過嚟呢度咧，並唔會比我哋翻到越秀區咧要耐好多嘅。屋咧有一種感覺低配版嘅嗰個叫做咩廣鋼新城低配，即係冇咁高，但係咧都係咁樣好密集，一排一排嗰種感覺咯。唉，呢啲梗係有錢賺啦，起好嘅。係啊，嗱又有餐廳嗰度8號私廚小麗樓餐廳，如果等下去到嗰度唔啱食咧，又可以過嚟呢度睇下。不過珠府新居之喜啊，唔知有冇位添啊？行啊！呢度就真係唔知算唔算得上係高尚住宅區啊？高唔高尚我都唔知。係啦，呢度仲有碧桂園左手邊呢個，咁啊佢已經係落成咗㗎啦，就唔使驚話交唔到樓，冇呢啲事嘅，因為二手嘅啫嘛，就算係都一定要買嗰啲咁幾舒服咯，因為佢呢度啊小區啊，即係都唔叫小區添啊，都唔係小區，好成熟，係啊，有賣藥房啦早餐店啦。至於呢度碧桂園咧，仲貴過先樓嗰度少少。五字頭你唔好嚟。6300。嗰度寫。6300之後6900，先樓6900 7000，呢度6300。我咧就睇緊手提電話啦，咁啊埋到去傾啊，肯定係仲有價講㗎啦，係咪？咁啊梗係有準又唔準啦。呢度有寫住邊度？五字頭，係喎，仲有得賣。全部都超100方嘅大佬。五字頭入住。車位5萬喎。係啦，車位僅需5萬。幾靚嗰個大堂啊，雲景係啊，成個酒店應該仲有埋，因為佢仲有售樓部啊嘛，係咪？呢度行下，即係你係唔覺嚟到一個咧廣東省內比較細嘅城市，好多樓盤，碧桂園喺英德好多，有鐵閘，咁你唔使驚話有啲閒雜人等入去白撞啊嘛，幾靚。呢度就有啲未賣啦，係喎，有啲佢掛住嗰個紅色嗰個燈籠就係未賣啦，咁但係都賣得多嘅喎，都賣得多嘅喎。呢邊又係啦，即係至於呢度係咪碧桂園，我梗係唔知。通常佢哋未賣嗰啲樓咧，都係會有個紅燈籠掛住啦。呢一區咧就一個都見唔到有嗰啲紅燈籠。
掛住嗰種咧，呢邊係有啲咯。咗過嚟呢邊咧，差唔多到我哋餐廳又見到啦，全部都係碧桂園啊，碧桂園雲景啊，因為反光可能大家睇得唔係好清嘅啫，咪又係同一個樓盤咯，真係好多好多，又係一行一行咁喎。喺鋪啊裝修㗎啦，幾間都係裝修，賣家電㗎啦，窗簾係啊，係呢個整門㗎啦，整屎坑㗎啦，裝修啊嗰啲啦。於對面咧就係我哋食海鮮嘅地方啦，就而家過去，佢叫做椰林海鮮碼頭。咁啊，其實咧喺廣東省內好多餐廳嘅，好多連鎖嘅。佢咧就唔會係一個城市開7、8間嗰啲，去啲2、3線城市啊，下一層嗰啲啊，咁啊開好多嗰啲大嘅鋪頭嘅。呢度係佢其中一個分店。如果講到喺英德呢度啊，城區啦，咁啊有啲食海鮮嘅比較坐得舒服，宴客又比較好嘅咧，佢係第一嘅，係。嗱就係咁啊，好似我哋去到南海嗰啲好大嗰啲大排檔咧，咁嘅格局嘅。咁啊又係坐低啊，揸住張單喺度逐樣點餐咁咯。又有鮑魚啦，又有扇貝啦，38蚊一單唔貴。再嚟啊花螺109啦，台山花甲啊39蚊份，你呢個貴啲嚟啊！又或者魚啦，80幾蚊一斤。呢邊咧就係廚房咯，咁啊同埋一啲已經整好咗嘅菜嘅樣板就擺咗喺度嘅。109一斤。相信咧，大家都簡單睇個價格啦。我亦都唔多講啊。佢呢度咧確實係價格係比較偏貴嘅，咁但係好處咧就係選擇非常之多。譬如生蠔又有啦，鱘龍魚又有啦，呢啲係養殖嘅食得㗎嚇。再嚟呢邊就係蔬菜啦，椒絲腐乳啊炒通菜，我哋係近期最愛啦。又或者其他一啲非海鮮嘅餐咯，同埋廣州海鮮美食地標，邊個啊？呢個好好魚包好啊好啊！魚包早幾日我哋喺學生都想食嘅啦，不過走得太匆忙啫。我哋又開始點餐啦，諗住食啲咩？鮑魚9蚊一隻喎。可唔可以意思啊？或者13蚊食鮑魚啦，生蠔食得多。台山花甲39。咁啊4隻有咩做法啊？你點就點咗個鮑魚用百香果蒸，可以點4隻嘅。冇講話4隻，1隻都得㗎。我哋咧點好餐啦，話經濟實惠啊！鮑魚36蚊4隻，一人有2隻。咁再嚟3點蟹79蚊1斤。手工魚包39，至於老婆咧，反而對呢個感興趣。師傅喺度整緊生煎包，我哋話生煎包都可以，好考功夫。但係我哋就食冇點呢個係啊，食唔到。呢度仲勁喺度，應該係9套魚嚟嘅，咁樣炸嗱，師傅左右開工，幾好功夫。多人啊好，係人多就好。唔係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好似我哋2個人，你又可以點4隻咁又得，2隻咁又得咁樣，就唔使話一碟咁樣嚟。我們也點了鮑魚，燒汁鮑魚嘅做法。比較濃香啲，我哋當地人比較中意呢種味道。當地人呢個係啊，我哋點咗百香果。都係中意百香果係。係啦，我哋就點咗百香果，清新啲。開胃係開胃啲啊！開胃啲。當地人中意食呢隻。我哋試過停咗2個月，啲客人啊，冇呢個做法唔食啦。佢應該比較濃，因為本身鮑魚嘅味道啊冇咩味啊嘛。係。呢種啊仲啱。咁啊生，不過我哋又中意啊清新啲嘅。只可惜食唔到呢個9套魚都好，睇住隻師傅咁樣炸幾靚，69蚊1斤嘅。呢一部分咧，我哋都簡單睇過啦。咁啊，譬如話魷魚啊69啦，個海膽啊27蚊1隻啦，諸如此類咯。你咧係點咗呢個3點蟹葱油焗，
79蚊一斤，先煎咗啲蟹先，係分分鐘可能我哋嗰份都唔出奇喎。一斤差唔多啦，3隻到嚇。湯白菜魚。點好餐啦，講下我哋原先嘅計劃先。原先嘅計劃咧，我哋係諗住去食個無花果雞煲，好出名，比呢間仲要出名嘅，喺英德呢度啊。係，你睇下食咩嘢？喺個江邊。如果你係食雞煲就嗰間出名。咁食海鮮呢度出名，食雞煲你就嗰度出名。咁咧，但係有個好大嘅問題咧，就係今日真係好熱。大家都見我哋㗎啦，出去熱頭企一企都唔掂嘅。咁啊，如果炭佬雞煲，哇！大佬嗰啲凍到3度嗰陣嚟食啱唔啱啊？我哋可以等到咧廣州3度啊8度啦，唔好10度以下嚟到呢度會再凍啲。咁咧早啲過嚟去嗰度霸位，哇！正到爆，對住個炭佬咁樣嚟食嘅喎，真係炭佬嘅喎。就算唔係炭佬咧，佢哋可能會用 gas 爐。無花果浸雞。又有鮑魚雞，好多種嘅。係啊，咁至於我哋咧，今日就嚟食呢個百香果大連鮑魚啦嚇，等一等。做得幾細緻，下邊仲攞個苦瓜嚟點，唔會話搖下跌咗啲。百香果鮑魚，咁啊清新啲啦。咁啊再嚟，仲有呢個79蚊一斤蟹，佢就唔係好大嗰種㗎啦啊，但係咧都有膏嘅噃，係啦，中間都有膏嘅噃，3點蟹喎。乜嘢熱㗎？好似食蛋撻咁啊嘛，又食蛋撻。嚟到呢度咧有一個小問題就係其實我自己嘅問題嚟，好多時候一開口同人講普通話車，人哋個個都識講廣州話嘅嚇。咁另外亦都幾方便嘅溝通嚇，冇乜問題嘅。好幾次啦，我已經喺酒店又係一開口同人講普通話，邊度使啊嚇？佢係咁嘅，鮑魚下邊有啲百香果汁。以前咧我唔係好中意食蒸鮑魚嘅，有一段時間。但係上一次我哋喺唐麗苑食過之後咧，又幾好喎！呢種蒸鮑魚咧就唔使貪大隻嘅，你啊唔夠你已經叫到幾隻啊？係啊，酸嘅喎，佢係百香果種酸味，有少少似冇落糖嘅番茄嗰種煮鮑魚嗰種感覺，但係會更多水果味，好清新。哇！馬上醒神啊！馬上醒神，殺到先頭咧，食完嗰個蛋撻之後咧，飽到不得之了，然之後咧冇晒心情，而家食咗呢個百香果鮑魚咧，似乎好翻啲。咁做法係，處理得都幾好。而且咧，鮑魚又唔會話蒸到老晒，咁我相信佢應該係蒸好先至係擺喺百香果上邊㗎嚇。我相信應該係嘅。咁但係咧都唔會話百香果還百香果味，鮑魚還鮑魚味。因為我哋感覺有啲油膩，所以叫百香果。其實咧仲可以叫嗰個醬啊，即係當地啊嚇用個鑊，即係啱先我哋見到師傅整緊嗰種咧醬香咁樣嘅做法，當地人好喜歡。至於我咧又食埋呢個鮑魚，真係幾好，改觀晒。一蟹係咁嘅，老婆喺度檢查緊啊嚇！喂，竟然有4隻喎，雖然唔係話好大隻，但係點都有4隻啦嚇。同埋咧大唔大唔重要，重要咧係我呢隻冇啊，唔好意思啊。重點咧佢有少少高嘅，高咧就要睇時間嘅。我繼續食埋呢個，落嚟就係呢一個手工魚包，手工做嘅。呢種我哋喺一個地方食，有啲湯底啊，有啲蔬菜咁咪幾健康係咪？不過咧呢個等一等先，仲喺度咬緊鮑魚嘅我咧，就梗係揀隻蟹食下先啦。第一個食嘅食蟹，梗係食個蟹蓋嘅。食蟹蓋咧，就梗係食個有膏嘅啦嚇。多唔多膏咧？都多嘅。呢度花蟹係早幾日咧，我哋係食過花蟹汕尾，咁啊肯定係性價比呢度要高㗎啦，呢個無可置疑嘅。如果佢係藍花蟹，呢個咧就係3點蟹，最貴係藍花蟹，多種蟹，或者叫三眼仔，呢種都可以食到㗎啦。試下呢啲肉，即係性價比算係咁咯。幾好啊！嗰一嚿啦，都係薄殼多肉。係冇汕尾嗰個咁好，真嘅。蟹種亦都唔同。喺度懷念緊汕尾，我哋呢幾日咧去過唔同嘅地方咧，
一路都仲喺度懷念緊汕尾。個海鮮我哋又未，仲有好多未發覺㗎。係啊，嗰個牛腩煲好食。牛腩煲又好食，大家有機會真係翻去。只要有學生咧，就如果講旅遊啊，就冇乜嘢難㗎啦。學生啊，牛肉比較抵。牛肉嘅抵，好多牛肉。但係如果你喺美國翻嚟會有學生買牛肉㗎係嘛？唔同嘅。唔同嗰個鮮牛肉嚟嘅。新鮮牛肉同鮮牛肉。都好食呢個蟹腳、蟹鉗，都應該多肉吧？多唔多肉？殼就唔算好硬好厚。睇時間嘅種嘢。而家呢個時間食係幾好。係啊，天熱食你又食可以食得荷花蟹啊。係。羅氏蝦依家都可以，冬天、春天。水對對啊！嗰時真係。咁啊，如果講到最好，應該就係休漁期之後啦。9月、10月嗰陣咧，係8月15，但係一到8月15又貴啦。唔係食呢種蟹啦，又到冬天又到食嗰時奄仔蟹啊，大閘蟹，講時節嘅嚇。講時節嘅。幾好，呢個都幾好，對得起呢個價錢有餘。蟹咧，我已經食到夠啊，真係唔錯，抵啊！幾多高？接落嚟咧就到魚包，我打算咁嘅，我食剩少少飯，咁啊將啲湯撈落去食。有一番風味啊！有啲豆苗要夾晒佢啊！蔬菜咁難得有蔬菜係咪？我哋都冇叫菜，不過叫都係豆苗。係叫都係呢啲啊！只不過要個椒絲腐乳嘅話，咁又鹹又唔好啦，係咪先？炒通菜嗰啲。啊，炒通菜啊嗰啲。啱好。而家咁咪啱啦，19蚊又有魚包又有蔬菜，呢個係豆苗啊嘛？話嗰啲魚湯嚟。哦，幾靚！魚湯嚟㗎。係啊。好濃魚湯添啊！哇，攞嚟泡飯就正啦。唔知係咪因為唔係節假嘅原因咧？我哋眼見餐廳呢度咧，客人並不是話勁多嘅。當然人未至於到冷清啊。可能始終價格唔算話好平嗰種咧。咁當然嗰個可能就係今日唔係節假日。嗱，好濃魚味啊！嗰個魚包。咁同埋咧，佢外皮呢啲包住佢嗰啲東西咧，佢係唔似係順德我哋食魚皮果嗰種，嗰啲會厚啲，呢啲係薄嘅。佢係手工製嘅，咁然之後裏邊嘅魚肉咧都緊實，食到有少少黑胡椒嘅味道。魚包魚咁樣。應該啲牛肉入邊有啲豬肉。肯定要打豬肉落去咧，唔係會好散嘅。試下呢個豆苗。至於呢個豆苗咧，好嫩啊，雙質啲醬同呢個魚包。如果一淨係豆苗煮咧，其實豆苗啊，有人唔中意，佢係會有一種比較濃嘅草青味嘅。咁啊，同啲魚包擺埋一齊咧，嗰種味咧就冇咗啦。中意食晒嗰個蟹啦，接落嚟仲有水果。都幾抵食嘅蟹都。抵食。都幾大碟嘅。咁我哋今日買嗰個西瓜就。唔開啦，唔開啊！擺住先啦，呢度都有，仲有黑木瓜添。係啊。我哋又食飽，最終埋單170蚊不到，咁啊性價比都算係咁噶啦嚇。但係咧，即係其實都唔係好多客人嘅，包括我哋西遊菜喺個廳度都係唔滿座嘅，就係咁啦嚇。都唔係一個大城市，咁啊呢啲餐廳咧，即係你話佢想佢好好生意，都唔係咁容易噶啦。先頭我哋過嚟嘅時候咧，喺路上啊，哇，超級多車，嗰啲人收工啊，踩住個電動車咁啊走啊，翻屋企咯，梗係唔係住呢度啦？呢度唔平啊，6000幾蚊一方。咁如果以我查到嘅資料顯示，如果佢話真係25000蚊年收入一個人均啊，講緊嘅係，咁你一家如果兩口，我算係再好少少。5萬、6萬，頂籠10萬，我認為已經係比較好㗎啦。一年啊，唔該，我講緊嘅係於面前呢啲屋，就算唔使利息，佢哋都要供好多年咯。咁唔使食飯係咪？而且我講緊係比較好嗰種咯喎，60-70萬一間，而且咧睇見應該賣就賣晒嘅，但係開燈咧唔算多喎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啊。住就肯定有人住啊，可能2樓呢啲冇乜啦，喂呢邊亦都係喎，
咁啊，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。咁啊，老婆咧就話想去行下夜市。咁如果夜市我哋見到係好熱鬧嘅咧，就再開機拍攝俾大家睇。如果唔熱鬧嘅話咧，就明天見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都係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㗎啦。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